早晨啊，梁美玲。何嘉慧早晨，呢位係我新嚟嘅插班同學何嘉慧啊。哦，你好。咦，你細佬啊？佢又係讀我哋間學校㗎？佢讀幾多年級啊？阿玲啊，你自己拎翻個袋啊，我走先啊。咦，你細佬好似好唔開心咁喎。唉，梗係啦，你要你細佬幫你拎袋呢啲嘢，大幫細做㗎嘛，你大蝦細啊。唔係啊，佢唔係我細佬嚟㗎，佢係我阿哥嚟㗎。乜佢唔係你細佬咩？咩？點解我生得咁矮㗎？連阿妹都高得咁快，唉！我年紀就大過佢，不過就矮過佢，唉！唔通我以後唔會再生高？喂，做咩一個人喺度發吽竇啊？阿明啊，你覺得我矮唔矮啊？老實講啊，你又好似矮咗少少。唉，你都好老實喎。記得咧，舊年我同你一樣咁高，依家你就高過我啦。阿明啊，你有冇增高嘅秘訣講嚟聽下？冇啊，不過聽人講，當人到咗發育時期，就會喵一聲咁樣飆高噶啦。咁就弊啦，你哋個個都喵一聲咁飆高，而我就一切不變，唔通我唔會發育嘅？咦，我有方法，我有本秘笈。秘笈？我琴日睇咗本雜誌，就係呢本啊。上面寫住身材矮小唔使驚，等我同你想辦法。仲有寫住加速發育法啊。咦？咁佢點講噶？佢話如果喺10歲仲唔高，就以後都冇得高噶啦。所以一定要喺發育時期加速發育。死啦！我10零歲仲咁矮，咁點算啊？佢話只有一個解決方法。就係食多啲增高藥。咁即係點啊？唔知啊，不過書入邊就有寫住一隻叫做快高長大嘅增高藥廣告。我諗呢隻藥一定啱你嘅，你可以叫你媽咪買嚟試下噶。我阿哥以前高過我嘅，不過由舊年開始我就高得好快，而佢就好似冇乜高度啦。咁佢有冇唔開心啊？梗係有啦，你睇佢啱啱嘅反應就知啦。死啦！我頭先仲當住佢面話佢係你細佬，咁佢咪好唔開心？唔緊要啦，你都唔係有意嘅。係啦，其實高位都唔係咁重要啫。咪係，我而家夠開始高啦，咪一樣唔開心。阿玲，你做咩唔開心啊？咦，阿慧，天氣咁熱，點解你仲着住長袖冷衫嘅？咦，你夠係咯？唔通你又係同我一樣？我諗係啦。呢排我覺得我自己嘅身體好似長大咗好多咁樣，越睇就越唔自然啊。係咯，我仲覺得周圍嘅人成日望住我，覺得好尷尬啊。所以我咪同你一樣揾件冷衫遮住自己咯。而且我又覺得自己好肥。啲廣告成日話肥唔好睇，要纖體。我咁肥，一定冇人中意我啦。唉，做咩啊？你哋做乜嘆氣啊？陳老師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唔係有心偷聽你哋傾偈嘅，只係頭先經過嘅時候咁啱聽到你哋講嘅對話。不過我又喺度諗，如果你哋願意嘅話，我都好想同你哋傾下你哋嘅問題。陳老師啊，我哋覺得而家身體長大咗好多啊，覺得好尷尬啊。青春期嘅變化係好大㗎，你哋未曾經歷過，所以覺得有啲無所適從啫。呢啲都係好自然嘅事，你哋唔需要介懷㗎。陳老師啊，你好似我哋咁嘅年紀嘅時候，係咪一樣有好多煩惱㗎？
梗係啦，可能比你哋仲多添啊！老師都經過你哋嘅階段，一樣有好多煩惱㗎，好似係學業啦、感情同埋身體變化等等啦。不過後來我明白到青春期係人生必經嘅階段，所以我就學會咗鬆容咁去面對咯。當嬰兒出生之後，佢就會慢慢咁成長，嬰孩漸漸變成小孩，到12、13歲左右，小孩子就會踏入青春期，變成青少年。之後就係青年、壯年、中年，最後就係老年啦。人生就係由唔同嘅階段組成，而每一個階段都有佢哋嘅特點。人嘅一生之中有2個階段，身體會發展得特別快嘅，一個係嬰孩時期，而另一個就係青春期啦。青春期係指由兒童發育為成年人嘅一段過渡時期。青春期嘅身體變化主要係為咗男女雙方繁殖下一代而作準備。喺青春期，由於身體嘅腺體會分泌出荷爾蒙，刺激身體迅速發育成長，亦都使男女嘅性徵改變。男仔喺呢個時期，生殖器逐漸發展成熟，陰部會長出陰毛，陰茎會增長及增大，男性會開始有性衝動，而使到陰茎變硬。陰囊亦都會變大，裏邊藏有2粒睾丸，睾丸開始不斷製造精子，成熟嘅精子會進入體內嘅精囊，同一啲養料混合而成為精液。由於精液儲存多咗，男仔可能會喺瞓覺嘅時候不知不覺間將精液排出體外，呢個現象就叫做夢遺。如果夢遺嘅次數唔係太頻密嘅，對身體係唔會有不良嘅影響，所以我哋唔需要擔心㗎。青春期嘅女仔會迅速增高，乳房亦會隆起，臀部會擴闊。呢個時候，女性嘅生殖器官亦會漸趨成熟，腋下同兩腿之間亦會長出體毛。女性嘅生殖器官包括有2個卵巢、輸卵管同子宮。卵巢會大約每個月輪流排出1粒成熟嘅卵子，卵子會沿住輸卵管進入子宮。呢個時候，子宮內膜會逐漸增厚，儲備足夠嘅血液同養料，預備卵子發展成胚胎。但係如果卵子冇遇上男性嘅精子，咁子宮內膜就會脫落，混合埋血液同養料，一齊由陰道排出體外。呢種情況大約每隔20幾日就會出現一次，咁即係大約1個月嘅時間，所以我哋就叫佢做月經啦。每次月經所失嘅血係好少嘅啫，我哋唔需要覺得驚慌㗎。喺人經期間，我哋只需要保持均衡嘅飲食同埋睡眠充足就冇問題㗎啦。當然，我哋都要正確咁使用衛生巾呢啲物品啦。青春期嘅變化係好正常嘅事，我哋根本唔需要覺得難為情又或者係羞恥㗎。當然，我哋都要顧及禮儀同埋場合，更加要尊重別人，唔應該將身體嘅變化當成笑話咁講㗎。仲有啊，我哋要對自己有信心。唔應該咁容易受傳媒嘅影響，俾佢哋牽住走。其實外表並唔係咁重要嘅啫，最重要嘅係我哋要有健康嘅身體同埋美麗嘅心靈，係咪？阿浩，你冇事嗎？做咩咁唔開心咁嘅？冇事。媽咪啊，我可唔可以預支零用錢啊？終於肯講啦！預支零用錢要嚟做咩啊？我想買快高長大啊！快高長大咩嚟噶？係增高藥嚟噶。哦，咁你買增高藥用嚟做乜嘢啊？我生得好矮，個個人都笑我，我驚以後唔會再高啊！有人笑你咩？係啊，連阿玲嘅新同學啊都笑我矮啊！係阿玲。哦，你講何家慧啊？其實佢都冇笑你，佢今日先同我講啊，驚你因為今朝早嘅事而唔開心。其實只係由於佢係新嚟嘅，先唔知你係我阿哥啫嘛。小朋友總係中意亂咁諗嘢嘅，人哋都冇笑你，就算同學仔笑你啊，咁都係因為佢哋唔明白青春期嘅發育情況啫。咁你都唔需要咁唔開心噶。媽咪啊，我係咪唔會再高噶啦？我啲同學都開始高咯，而我就係咁矮，
今日啦，我個同學阿明啊借咗本雜誌俾我睇啊，話我咁嘅年紀唔再高嘅話呢，以後就冇得再高噶啦。本雜誌呢，仲有賣增高藥嘅廣告，我就想買嚟試下咯。我都有睇過啲電視啊雜誌咁樣話肥唔好睇，所以我都有諗過要減肥㗎。不過後尾老師又叫我唔好咁容易受啲傳媒嘅影響。你老師就講得啱啦。嗱，你等我陣先，我攞啲嘢俾你哋睇。你哋睇下呢幅相，呢幾個小朋友年紀係差唔多。你睇下呢個男仔矮唔矮？都矮咗啲喎。係矮啲。不過你哋知唔知道佢係邊個嚟㗎？唔知。佢咪就係你哋阿爸咯。阿爸？咁你哋而家覺得阿爸矮唔矮啊？唔矮。冇錯啦，每個人嘅發育情況都唔同，有人早，有人遲。而有妹比你生得高，係因為女仔比男仔更早踏入青春期。一般嚟講，男仔喺12、13歲左右，身體會開始急劇增高，肌肉亦變得發達，肩膊變得寬闊，體格變得粗壯，又會長出鬍鬚、腋毛，喉部變大，聲音變得雄厚低沉。我今年9歲。我今年12歲。而女仔發育一般比男仔早嘅，呢個時候女性皮下脂肪會增加，結果令到女性身材變得圓潤同豐滿。但係每個人進入青春期嘅時間都唔一樣，呢啲都係受先天遺傳同後天環境所影響嘅，好似係食物嘅營養同運動等等。有啲男仔12歲已經好高大，仲開始生鬍鬚添，但係有啲男仔就要到15、16歲先有呢啲變化㗎。女仔嘅發育同樣會有差異，有啲女仔11歲已經開始長得豐滿，但係有啲要到15、16歲先有呢啲變化㗎。呢啲差異係好正常嘅，你哋唔需要太介懷。不過如果差距真係好大，咁我哋當然要揾醫生檢查一下。阿浩，每個人都有自己嘅獨特處，我哋唔需要下同人比較嘅，咁倒不如你發掘自己嘅長處，接受自己嘅特點，咪仲好？係啊，老師話其實外形唔係咁重要㗎，最緊要係我哋要有健康嘅身體同埋美麗嘅心理。咦，阿哥你唔好住，你頭上面生咗粒暗瘡啊！係？其實你唔使咁擔心㗎，我見你呢排開始生暗瘡，應該好快踏入青春期㗎啦。媽咪啊，生暗瘡係咪即係踏入青春期啊？咁又唔一定，不過暗瘡的而且確係年輕人嘅特徵之一。由於年輕人嘅皮脂腺分泌特別旺盛，如果皮脂淤積喺毛囊裏面，再加上空氣裏面嘅塵埃污染，咁就會形成黑色嘅小粒，我哋叫佢做粉刺或者俗稱黑頭。如果呢啲粉刺增大，刺激皮膚發炎，咁就會變成暗瘡。因為暗瘡多數發生喺年輕人身上，所以我哋又叫佢做青春痘。如果想減少青春痘，我哋就應該食少啲肥膩同刺激嘅食物，好似係薯片咁啦，而應該要食多啲生果同蔬菜。我哋就應該保持大便暢通，多啲清潔面部皮膚，同埋要有充足嘅睡眠。至於煙同酒就一定唔可以掂。仲有啊，我哋唔好用手去擠暗瘡，因為咁樣好容易留低疤痕。如果情況嚴重，我哋就應該去睇醫生。其實唔單止係暗瘡，青少年由於身體內分泌增加，仲會產生其他煩惱，譬如係出汗比較多而形成體臭。要應付體臭，我哋就要注意個人衛生，應該多啲沖涼同經常替換衣物。其實而家好多傳媒對性同埋青春期嘅資訊都未必係咁正確，有啲新人為咗賺錢就誇大身體某啲問題，好似鼓吹瘦身啊，人人都要減肥啊咁樣。咁如果我哋盲目咁去相信呢啲資訊，去亂咁食藥同埋進行治療，咁唔單止會浪費金錢，甚至會有危險添。如果我哋想得到呢方面嘅知識，我哋就應該接觸啲可靠嘅機構。阿浩，你而家仲願唔願意零用錢去買增高藥啊？唔好啦，我寧願做多啲運動同埋食多啲有營養嘅食物。